咁啊，你話幾神奇咧？真係好神奇！我唔知做乜嘢啊！我總之我自己行。真係好奇，我覺得好奇㗎。係咪奇唔奇啊？係啊。高山菩薩高要我。點解佢講到咁興奮、咁激動嘅時間，我喺度咁淡定咧？因為我呢幾十年跟住陳哥就上書學啊，呢啲咁嘅例子係多到不得了。我唔開行我咧就搭到機去，咁我到夜晚咧，佢突然間打開電話翻嚟，媽咪啊，我唔見到個卡士波啊，身份證乜嘢都唔見晒，嚇到我咧！一聽到即刻乜嘢都唔顧啦，求師傅，師傅啊，你保佑我女能夠揾翻嗰個卡士波。咁咧就佢嗰晚翻到去酒店咧，先知道。我跟住又要報警啦，又去中國入境處嗰個中華入境處嗰度，要攞證啊，攞成報，又要一戶通，搞咗好耐好耐。咁不過夜晚我話佢你放心啦，佢話媽咪我要帶晒師傅好多寶物去，我話你定啲，我話師傅實會保佑你揾到個 passport。咁佢就會搞到好夜先至翻嚟，咁跟住去埋警察局啊，又去人民入境處全部搞好晒啲嘢之後咧，咁佢到第二朝咧一早咧，佢就去個會場嗰度，個會場有成幾萬人喺度，佢自己估可能喺會場唔見咗，咁佢去到會場之後咧，會場啲人員話俾佢聽，佢個會場要11點先開，但係佢11點鐘你要去到機場，佢搭2點鐘機。咁佢咧就唔憤氣啦，咁喺嗰個會場出邊咧，佢有啲蠟㗎嘛，啲苦茶嗰啲蠟，佢就裝入去，佢一裝到個 counter 就見到自己個護照喎，擺喺嗰個 counter 度，哇！佢開心到猛咁拍門啦，啲人就佢做乜鬼？佢話俾人聽，我護照喺裏邊啦，即刻可以揾到，你話係咪奇蹟？哇！咁時間咁耐，咁多人幾萬人喎，佢可以揾翻個護照。哇！真係好多謝師傅啊，真係好感恩師傅啊！即係個喺度嚟5號農曆2月28日早上11點左右。哇！好，繼續。喺自己嗰個聖家學校橫門斜對面嗰個神海嗰賣銀器啊嗰間嘢，佢未一開門。我哋佛教啦，裝一裝，企喺度，我企喺裝一裝嗰個人啊，想問啊冇，我佛教冇嘢㗎，佛教一轉身，唔知點乜入咗個蘇的人都嗰部車仔嚟，砰咁一來，個喉吉啲啲個鼻哥吉示範你講咋，唔好做出嚟。我又講多次啊！聖家側門斜對面嗰個銀鋪嗰度，企喺度，阿老細問佢做乜嘢，佢話：阿冇，我睇下啫。咁跟住然之後就有個人咧就拖住架車仔咧，唔知點解佢隻腳就攝咗入去，攝咗入去，跟住佢個人就向後啲，但個頭就冇跌落地嘅。跌落去後我哋，佢就個燈吉啲吉咁就跌咗落去。係啦，咁跟住咧，嗰個人咧就走咗去，頭都唔望一下，又冇同人哋講聲對唔住，又冇扶起佢，反而隔離有個男仔咧就扶起佢，就嚟，跟住要揾多另外一個人先扶得起佢，佢就佢扶唔起埋入邊嗰個後生仔又出嚟又再扶。佢跟住成個人都呆晒，俾唔到反應，唔知自己想點。咁隔咗好耐啦，先識講唔該晒，唔該晒，係咪咁講？佢話一嗌問佢有冇事，因為嗰人即刻加快步走咗去。係啊，加快步走咗去。啲人追究佢。係啊，走咗去啦。跟住佢就翻嚟就打電話俾個女，個女就話：誒今日初一，跟住咩第日冇嘢㗎啦。跟住係咪初二先打俾你？就話俾你聽，阿媽菩薩保佑你㗎，幫你做咗啲嘢啦，所以你冇事㗎啦咁樣。即係好難得就佢個女信。有一日咧就到嗰日星期六啊，我女已經唔使翻學嘅，但係佢要帶啲學生畢業咁啊，帶啲學生要去旅行，咁啊星期六翻咗學校。咁我嗰朝咧就約阿晶咧就去學手語嘅原本嗰朝，咁又點知咧即係我孫女去學嘢，我諗住9點零鐘10點跟阿晶去學手語，點知我坐喺屋企嘅初初就唔舒服，呢度全部痛到我初時以為胃痛啊，但係唔係，佢成身痛咗之後咧，我直情搭咗喺個地下度，冇人攞屋企，
咁我孫女見到我咁就喊咯，咁我跟住我打電話俾我女，但係我女咧就入咗留言信箱，咁我話俾我女聽，我媽咪個心唔好，即係個人啊好唔舒服，唔知咪個心唔舒服。咁我講咗佢聽之後，痛到我犀利，跟住搭咗喺地下度。咁跟住咧，佢突然間咧，我女有個電話話俾我，其實過咗一陣啫，佢個電話話俾我聽，媽咪啊，我報咗警啦，就車會嚟嘅。咁我嗰時都未諗呢句乜嘢，因為我痛得犀利。我去到醫院，即係十字車嚟到咧，佢話我已經好危險，同埋要用氧氣。佢話點解咧？因為我血壓去到上壓咧，就過咗200，下壓咧就已經飄到咗，不過好危險。佢話你根本係休克，我已經根本咩都唔知暈到咩咁。佢跟住話俾氧氣我，醫啊你要用氧氣，跟住車到我醫院啦。咁車住做咗即刻。好多醫生嚟急救我，咁搞咗一輪之後咧，咁我請翻啦救佢之後，個醫生話原來佢話我唔係個心有事，而係我急性膽囊炎。佢話如果你再遲啲會爆，就好危險㗎啦。佢話你都算快速。咁我收尾到我吊晒針啊，到晏晝過咗幾個鐘之後咧，我就問我女，我打電話俾你時，你話咗留意呢啲。媽咪，你知唔知有幾神奇？我同啲學生喺課室度講緊去旅行嘅行程啊！佢話唔知點解我突然間會行出課室門口，走入去校務處喎。我去校務處，我唔知點解又會望下個電話喎。佢話望到電話之後，因為我留言嘛，佢有字打出嚟噶嘛。嗰啲字打出嚟，佢話媽咪心臟有問題。佢一睇到嗰幾個字，我乜都唔理啊！佢話我即刻打電話。叫車，佢喺氹仔嗰邊喎，佢個感應都咁緊要，佢都即刻打電話叫車嚟。醫生都話我去咁好，及時去到，佢話自己都會爆咗就。你話幾神奇咧？真係好神奇。我唔知做乜嘢啊！我總之我自己行出去，又行入我平時冇事，我唔會入校務處，佢自己都唔知。佢翻嚟話知，我問佢，佢同我講，我話梗係師傅保佑你，叫你。入去救阿媽，幾神奇啊！嗰次真係救咗我啦！個菩薩上師點解佢話要多謝師傅咧？因為喺佢哋學物中咧，上師學物中係一個最重要、最根本嘅代表。我哋根據學佛嘅係代表咗佛法真三寶喺世間行法，嗰個因緣係好大，個力量係好大。同只要我哋誠心咧，佢一定會應佢個願嘅嚟幫我哋，睇你信唔信嘅啫。點解有啲人話我都歸咗，我都好誠心啦。點解有啲人就得，有啲人未得咧？個關鍵其實好主要就係咩咧？佢信唔信係咪真係誠心？總之你念觀音菩薩解決經啊，好其他觀音菩薩嘅教啊，都就啲鬼咧。觀音菩薩大慈大悲，應該願嚟嘅，佢願力一定會嚟幫我哋嘅。但有個條件就咩？如果就係唯隨不順咁嘅。個個都話自己信嘅，我相信在座我都話我問心講，我都好誠心嘅，對觀音菩薩對上師都好尊重嘅。但係咪真係咧？我要慶祝佛誕咧，係為著嗰個佛誕嗰日當日，我哋唔尊重嘅，因為菩薩咧係扶持保佑我哋大家廣大市民健康快樂嘅。好，非常好，唔該你，好啦。係啊，因為呢個係佛誕生日啊嘛，所以全世界都會慶祝呢個佛誕咁隆重嘅。同埋咧，佛祖咧係帶領我哋教我哋唔好做壞事，係要行善積福，同埋要為廣大嘅市民做。